大家好，我係 Cindy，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。咁咧今日咧就係講下我即係嗰啲客，有啲客咧呢排嗰啲客咧個症狀。依家啲客即係特別啲女士咧就嗰個乳房啊，兩邊乳房。依家好多咧就因為我幫佢即係調理，即係佢過嚟睇嘅時候咧，就個乳房咧有好多一粒粒嗰啲結節啊，即係摸落去呢度有粒粒結節，但佢又未去到即係話去到呢個腫瘤咁嚴重嘅，即係應該係就有啲即係結節咧，即係意思即係點咧？佢因為咧。中醫認為咧，呢個任何嘅疾病咧都有佢嘅病因同埋病機嘅。佢嘅病因咧，其實佢嘅病因同病機咧，最主要都係5個字，就風痰瘀毒虛。即係佢點樣會形成即係嗰啲乳房嗰啲結節咧嚇，一粒粒咁摸落去咧，你捽佢嘅時候咧，佢摸落去一粒粒㗎。咁要幫佢推開佢，即係手法治療咧，幫佢推開佢咧。咁開頭咧，佢就推嘅時候咧，佢會有淤血出嚟㗎，喺佢嗰個皮膚表面。跟住過幾日之後咧，大概係6、7日啊、7、8日，即係一啲係6、7日，一啲係7、8日咧，佢就慢慢就散瘀㗎啦。咁啊，要幫佢推開佢嗰個經絡咯。咁佢點解會形成咧？就係頭先講嘅，即係中醫講佢嘅病因同埋病機啊。就係因為佢個風痰瘀毒虛形成嘅。佢風痰瘀毒虛咧，嗱風痰瘀毒虛咧就會形成呢個即係病理啦。佢個病理之後咧，有即係有或者係佢因為有時啊，即係後生嘅時候唔知，或者生完 BB 之後，嗰3個月，即係嗰個100日啊，佢坐月嘅時候冇坐得好，佢入咗啲風寒，咧，咁佢個乳腺嗰度咧就會有嗰啲結節。但係有一啲咧唔係因為佢係生咗 BB 或者係咩嘅，係有啲咧佢個身體即係佢心裏邊有抑鬱、有鬱結，佢個肝有鬱結咧，佢亦都會有形成呢啲咁嘅結節，即係嗰個胸位咧，女士嘅胸位咧有結節嘅。咁啊，點解會有呢啲原因咧？就係因為佢身體裏邊咧有風痰，最主要呢兩風邪啊。最主要嘅身體裏邊咧有風邪，佢風邪咧會引起佢嗰個機體裏邊，即係風邪入侵咗佢嘅機體裏邊，咁佢啲血咧就行得慢啊嘛。咁啊，嗰啲風邪停留喺人體裏邊越耐，時間越長咧，就導致佢人體嘅氣血啊，同埋佢個津液就會失調，即係導致佢個氣血啊，佢個津液啊就會失調。失調咗之後咧，佢會產生佢嗰種病理咧，病理嘅產物咧就係會變成咧係痰濁同埋瘀血，即係因為佢個風邪入體時間好長，佢唔理佢，咁佢就變咗咧就痰濁同埋淤血咯喎。咁啊有淤血咧，點解會有淤血啊？因為佢身體太虛啊，即係佢身體有虛症，佢有虛症咧，佢嗰啲淤血咧唔能夠排出嚟，佢時間太長，佢就會整成頭先講嘅一粒粒嗰啲結節啦。咁啊，結節越時間越長。嗰啲淤血即係痰濁同埋淤血嘅時間越長咧，佢中醫認為佢咧就會產生咩咧？淤血咧產生瘀而化毒嘅可能，即係話佢有可能變咗毒啦。呢個淤血就會有可能變咗一個毒，毒咧就會踎咗喺嗰度，佢唔喐，咁佢咪變咗一粒咯，一粒嘢喺嗰度，時間越長佢咪生死咗啦，係嘛？咁你要照去化解佢啊，係嘛？要幫佢推鬆，即係按鬆手法治療佢啲穴位啦。咁啊，西醫講呢個痰濁瘀血係咩嚟嘅咧？西醫講咧就係炎症，炎症時間長咗之後咧就會轉化成腫瘤啦。咁啊，即係依家講嗰個癌症啦，係嘛？即係都有呢個可能啦。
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點樣去保證我哋嘅人啊，即係唔好有呢啲咁嘅症狀咧？即係有好多人佢因為咧諗唔開，依家你知道都市人咧係咪啦？工作壓力又大，好多嘢翻工放工嘅時間又緊張係咪啦？咁啊乜嘢都好緊張好急，香港人特別急，特別緊張做事，咁啊令到咧即係好多嘢咧就個心境啊壓力大，佢就會有產生呢啲氣瘀啊，即係佢有淤血嘅。咁啊，《黃帝內經》講咧就話，因為風邪咧可能導致咧嗰個腫瘤就係癌症啦。咁啊，《黃帝內經》就講啦，正氣內存，邪不可干，邪之所湊，其氣必虛。即係話呢句説話點樣講咧？講嚟講去呢一大堆嘢係咪啊？因為呢啲風痰、瘀毒虛啊產生嘅痰濁同埋淤血，咁有可能會導致第一佢就炎症啦。西醫講炎症，中醫咧就講話化成毒啦，即係淤血化成毒，就變成咧即係最終目的有可能會變成腫瘤。但係如果你提早發現嘅話，佢依家好似我啲客咧，佢好細粒嘅，好似綠豆或者係比牙籤大少少啊，摸落去總之一粒沙咁啊，一粒粒咁揞手嘅咁樣。如果佢及早嚟我哋呢度，好似用呢啲儀器啊，係咪啦？用我呢啲我就係咁樣啦。我啲客咧，我就幫佢推鬆咗佢嗰個空位之後咧，就用呢啲彎彎機啊，3部彎彎機幫佢照。呢部3部彎彎機咧發出嘅頻譜波就等於佢一條條嗰啲頻譜波咧，好似射線咁一條條發出嚟嘅。發出嚟之後咧，佢就會即係好似啲針咁，即係好似啲無形嘅針咁啊，就幫呢個客人咧做好似做針灸咁。但係咧你唔覺得佢又好似針灸咁嘅？即係佢就係發熱咗之後咧，佢同我哋人體佢產生嘅頻譜波同我哋人體嘅嗰個頻譜波咧相對應咧，佢就好似一個針灸咁，就幫佢刺激啲細胞，即係等佢嗰啲血液啊行得快啲，同埋咧將佢裏邊嗰啲寒濕風邪，頭先講嘅呢5毒風痰瘀毒虛呢5個毒素咧，將佢慢慢咁排出嚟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話正氣內存，邪不可干。如果你嘅陽氣充足，通過呢個儀器幫你即係驅走嗰啲風痰瘀毒虛，咁咧就產生陽氣，即係你嘅正氣夠啦，係咪？趕走啲風邪唔好嘅嘢，咁我哋正氣咪夠咯。正氣夠啦，咁邪不可，即係其他邪嘅風邪就唔可以入侵你嘅身體啦。咁我哋個身體咪自然會好翻。後尾呢個客咧就我幫佢推鬆咗之後咧，佢大概7-8日到啦，佢啲淤血冇晒啦，就嗰啲粒粒咧就細咗。就係咁樣，咁佢咧依家仲都喺度繼續治療嘅，咁希望佢咧就好快康復啦。應該佢而家痛咧就冇痛噶啦，應該好快康復嘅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先，拜拜。